雲端服務嘅時代，會計都要跟得上雲端嘅步伐。Lobster Limited 嘅 Xero 顧問帶你進入 Xero 雲端會計平台，透過一系列短片，幫你喺30分鐘之內了解同埋掌握 Xero 嘅核心功能。如果你想睇 report 嘅話，你可以撳最頂嘅 Accounting Report。入到去之後咧，我哋可以睇啲簡單嘅 report， 譬如啦，我哋可以睇下 Financial Statements 入邊嘅 Profit and Loss。入到去咧，你會見到呢一個月嘅資訊嘅，呢個 Profit and Loss 嘅資訊嘅。咁但係如果你想再睇埋前幾個月嘅資訊嘅話咧，咁你可以撳呢個 Compare With。咁今次我哋睇埋前2個月嘅資訊啦，所以我撳 2 months。跟住之後咧，你見到仲可以做多少少 setting 嘅，譬如啦，你見到呢啲名得個名嘅啫，佢冇個 account code 嘅，咁你可以撳埋 More account code， 睇埋 year to date total 個數係幾多，咁我哋都可以剔埋嘅。剔完之後咧，然後撳 update， 咁你就會睇得到啦。咁佢啲 account code 會出翻嚟啦。睇翻4、3、2月嘅資訊，同埋 year to date 咧，佢嘅 total 係幾多嘅。咁之後咧，右下角你見到有個 export， 你撳入去咧，你可以 export 一個 PDF 或者 Excel 或者去 Google Sheet 都得。除咗 Profit and Loss 之外咧，都仲有其他常用嘅 report 嘅。咁佢喺最底嘅叫 Account Transactions， 咁我哋可以撳入去。咁呢度咧，我揀一個 Bank Account， 然後 update。好，咁你見到啦，佢會有一堆資訊啦 show 咗出嚟嘅，譬如佢係幾時入㗎 ，source 係用乜嘢方式入㗎，佢嗰個 description、reference、debit、credit、running balance 等等呢啲資訊都會喺入邊嘅。咁我哋再睇埋呢一啲關於 sales 嘅 agent report， 我哋可以睇一睇 agent receivable detail。咁我哋睇一睇 detail 呢邊，撳入去會睇到一般嘅 agent report。如果你想睇截到邊一日有邊個客戶係未找數嘅，咁你可以用呢個 report 睇翻相關嘅資訊。譬如依家係25年4月30號，截到呢一日有邊啲客戶未找數， invoice number 係咩，金額係幾多，你都可以經 agent receivable detail 嚟睇翻相關嘅資訊。Journal report 咧喺最底嘅。有一個叫 Journal Report， 我哋撳入去。好，我哋撳到入去之後咧，咁你會見到咧 Xero 所做嘅 Journal 咧都會喺呢一度噶啦。咁佢會有個 Auto Gen 嘅 Journal ID 啦，咁同埋嗰個 Journal 嘅 Debit Credit 係啲乜嘢？想更全面同埋更系統化理解 Xero，可以進入呢個網站參加由 Lobster Limited 舉辦嘅 Xero 課程。